我哋繼續講埋個低潮。咁去到2010年嗰段日子咧，即係自己開始覺得自己有毛有翼曉飛啦，但係其實又唔係噶嘛，只不過係想有能力就想有啲改變進步得咁多咯。又想覺得俾人覺得我大個。通常呢啲，喂，我諗每一個 artist 都會經過呢一啊，覺得好悶啊嘛，做嚟做去真係咁，係俾啲突破啊咁。咁就同自己即係講好多嘢啦，即係自己嘅心，又好想擺脫嗰啲即係公司嘅枷鎖啊，即係覺得公司唔識個，即係唔知道我想點，即係有少少反叛，直情係10幾歲女同屋企人嗰種咧掙扎啊，想逃脫啊咁樣啦。嗰段時間咧，我記得之後講翻啦，我啲同事都話嗰段時間嘅我係幾唔好相處嘅，因為都會有陣時有啲我講嘢有陣時會倔啲噶嘛，會係一句就揞咗落去啊咁樣。但係如果你話for工作，其實大家可能未必睇到啊嗰段時間嘅我，但係喺心底上面，即係個心態上面就都輾轉反側過一排。即係話公司唔夠理解你。咁即係話除咗自己心裏邊覺得咯，工作上係咁樣嘅衰聲衰氣，即係平時行為，即係行為上面都會有陣時我媽咪話一起身就見到我黑面啦。咁真係令人唔舒服啦。係啊，令人唔舒服。但係其實係自己覺得好想有啲唔同，但係未諗到個方法。咁但係到唔知即1-2年之後啦，我又再去感受自己。其實我覺得我係同我呢間公司已經係夾到冇得再夾㗎。係啊，咁要改變嘅唔單止係即係對方咯，你自己都要去成熟，去處理嘅事情，你都要去有一個手法要更加成熟。你都係一個你做大人，你就要用大人嘅方法啦。你要溝通多啲咯，你要去多啲喺對方嘅立場去諗。話俾佢聽。係啦，咁我覺得有咗呢一個嘅概念之後咧，就好返好多啦。嗰個磨合係啦，個磨合係啦，同屋企人又係啦。我同屋企人都有嗰段時間。係啊，因為同媽咪係直接受晒噶嘛。咁係起身就黑面，的確係。係啊，我媽咪都唔開心㗎嗰陣時候。咁但係佢又冇去，即係佢就算你知㗎啦，啲阿媽通常佢都會幫我哋諗個原因。佢係辛苦㗎啦，嗰啲啦，幫你接受係啊，幫你諗藉口啦。咁之後我都好內疚啊。咁然之後而家就唔會咯，即係而家嘅我諗係喺我嘅人生嘅狀態裏邊係最正㗎啦，因為我又會知道自己想做乜，但我又唔會 push 得自己太緊要。最緊要多埋懂得體諒，一齊合作嘅同事啊嗰啲。係啦，咁同埋仍然願意接受新嘅事物。係啊，好緊要啊！千祈咧唔好將自己嘅世界放得太大。我覺得好重要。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會接受唔到新嘅嘢咯。點為之唔好放佢世界？因為有啲人咧會喺我嘅觀察裏邊咧，佢哋嘅世界太大，佢容納唔到一啲其他嘅意見。哇！你係咪一個上一生係咪嗰啲導師嚟㗎？係咯，咁勁嘅冇學過咧。係啊，你好多做法咧都係其實係好好啊！你睇到呢啲咁樣嘅點，好少即係真係見到自己行得順，見到自己不斷向好嘅方面轉變，其實你就應該知道自己係行啱咗道路咯。其實如果一路做嘢嘅時候咧，我哋覺得自己越嚟越舒服，越嚟越開心，而唔係變得越嚟越困住自己嘅時候咧，條路越嚟越窄，就證明我哋係行啱咗道路，我哋就可以照住自己嘅方向去咯。好少咁清晰㗎嘛，真係少，真係少。所以其實成功冇偶然嘅，一定有原因喺度嘅。係啊，我都要向佢學習，真係要向你。我都覺得自己正面，佢仲正面，佢識得講緊話，即係個世界。佢冇你咁貪玩啊，因為聽唔聽到佢講嘅話，我都想學多啲啊嘛。佢係有需要，佢首先搞掂下自己個。其實我覺得因為我好中意你，咁我覺得你嘅性格係
係你咯，即係唔需要改變咯。但咁你覺得佢錫唔錫自己啊？佢啊，佢可以再錫啲啦。係啦，咁佢有邊啲位唔錫啊？人係好，唔夠錫自己啫，再錫嘅。係啦。佢冇去提出自己想要啲乜嘢，淨係見到人哋有啲咩需要我嚟幫你。係啊，就都眼睛望別人，其實應該關注。但係如果你關注咗自己之後，你就有更強嘅能力去幫你想幫嘅人咯。心地好善良嘅人。係啊，但係佢係環保垃圾桶，呢個係垃圾桶嘅。唔係垃圾站。垃圾站啊，係啊，乜嘢都堆得入去㗎。係啊，即係。但係你要清空自己個垃圾桶咯，即係有陣時去。嗱，環保咧就係留低啲有用嘅，咩都收咗，咦呢件唔係好件廢，係你絕情啲，就或者你狠啲嘅。佢就唔係嘅，你諗下一個堆填區喎，咩都堆留喺度㗎咯喎，可能有寶藏嘅，但係要你好辛苦。但係發臭自己咪唔舒服咯，係啊，裏面有啲嘢壞咗時候咪唔舒服咯。呢兩個朋友都已經係寶藏啦，所以感恩嘅。係啊，咪真係愛自己再多啲，真係㗎。我係覺得佢唔夠愛自己。而家開始愛人多啲，而家開始好啲啦啩？你話係佢唔係係啊，而家好啲，而家好啲係嘛？係。起碼冇話唔係，我哋話係佢唔係，所以我哋要佢攞佢一個係嘅答案，我哋會用一個。好容易嘅啫，其實。我哋有方法問佢嘅，只要想佢講話唔係咧，我哋又識得。係啊。太了解啦。係啊。好得意，傻。唔係呢個性格係好可愛嘅，但係真係想。如果愛到自己嘅時候，你呢個性格咧，其實你嘅能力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咯。係啊，所以我都要學習。同埋我哋咧，我覺得而家呢個社會咧，最大問題係嗰個點講啊？嗰個思想咧係嗰個佢哋啲心態好得意啊，歪念啊，係啊，啱同錯咧有少少係嗰個諗法好中間㗎，怪啊！而家係唔係因為而家啲人係直情個個都用自己把尺嚟周圍度人啊！係啊，呢一個係其實做人已經呢個已經係好大問題，但係而家揸住尺周圍度人嗰啲後生仔咧，就更加嚴重啦。因為佢嘅尺其實係冇乜經歷㗎嘛，係冇乜人情世故喺度，所以其實係唔得咯，真係唔可行咯呢樣嘢。係啊，我好即係我心裏邊會覺得，譬如長輩一定要尊重嘅。冇錯。而家冇咗呢啲嘢咯。係啊。咁尤其是小朋友啊嘛，再細啲又有呢個問題。而譬如啲雜誌啊、報章啊，或者甚至乎有啲電視劇，亦都係會唔係鼓吹啦，即係會覺得呢件事就係一個社會教化咯，咪就係。因為當好多人做嘅時候，就覺得係啱㗎。咁我覺得咁難得，我哋係。即係仲係一個咁思想守舊嘅人啦，咁我覺得應該我哋盡我哋能力去話俾人聽，呢啲先係啱㗎，話俾人佢哋聽咯。所以我哋咪要揾有呢個節目力嘅人上嚟，出嚟話俾人。係啊，即係有人擺俾你睇成功嘅，成功得嚟開心嘅，即係呢啲咪就係人版咯。思考唔係成功得嚟開心先至叫做成功。係啊，我好似好成功，但係我私底下唔開心，咁就唔係一個成功嘅人。不過我都想為啲年輕人講翻少少，就係其實真係唔好嘅，其實唔關小朋友事，係因為而家小朋友成長咧，佢哋嘅父母咧同我哋過往嗰啲唔同咗啊。因為而家生得少啦，變咗好多父母會將自己我認為我以前冇嘅嘢，我夾硬執俾你，但係其實啲細路仔都唔想要嗰樣嘢嘅時候。但係佢仲係細個時候就一路俾父母壓迫住咁樣成長，當有機會反抗，佢哋咪唔聽父母話咯。係啊，所以就造就咗所謂嘅港孩啊，或者三低啊。所謂三低嘅就係咩都父母安排晒嘅，佢覺得我攞到呢樣嘢係必然嘅，攞唔到就係唔啱。係啊，應該係有 priority 嘅。但係唔係咁噶，世界唔係咁樣轉噶嘛。係啊，佢哋所以希望多啲父母有陣時好唔開心噶，睇到而家個社會嘅趨勢係明明啱嘅變咗錯，或者啱嘅人佢唔敢講話錯，因為錯會俾人攻擊啊，會俾人攻擊。咁究竟會扭到去點樣咧？我唔敢想像。但係我哋乜嘢都唔使做，我哋就係企好我哋自己。我哋企好自己咧，已經係幫個社會㗎啦。我哋唔好俾人哋影響到我哋唔開心啦。亦都唔會因為啲人做得唔啱，我哋可能甚至出去攻擊翻佢哋。其實我哋只要企好自己，我哋就係覺得咁樣做人就啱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其實
能量就會交流，就會吸引啲。係啊，如果係咁就得啦，因為有陣時自己會覺得，究竟我哋可以做乜嘢去話俾佢哋聽咧？係佢哋嘅路程、佢哋嘅經歷、佢哋嘅課題啦。係啦，冇錯。佢哋必須要經歷。咁講真，呢個世界有冇話啱與唔啱啫？即係喺佢嘅角度，如果唔啱，佢唔會做㗎，係咪？所以冇人會做一啲覺得錯嘅事。係啦，你冇啱，你又唔知咩叫錯。總會有啲角色，我哋一個劇本都有啲壞人角色啦。咁總要有人做嘅，係冇一個相對嘅一個概念喺度。係啊，其實所以即係我哋有睇其他書嘅就係冇啱與錯㗎。咩叫啱？咩叫錯咧？咁譬如。我覺得我阿 Yumi 咧，我女咧，啱啱做一個題目咧，講關於人究竟係善啦，係惡還是冇善惡之分。咁佢就覺得係佢個心諗，梗係冇善惡之分啦。但係當其時佢話：哇，呢個題好難寫㗎嘛，咁俾我抽到，偏偏就係佢抽到。哎呀！咁佢就話咁我哋點推論出嚟？佢係因為譬如喺一啲落後戰亂嘅國家，咁如果我攻打對方，別人一定覺得呢一方係錯，係壞人。但係佢做呢個動作就係，如果我唔攻打對方，我俾對方攻打，我就保護唔到我嘅人民。咁喺呢個事件上邊有冇錯？定係啱咧？呢一邊嘅人民就會覺得佢哋做啱嘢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其實每一樣嘢都係一個經歷嚟嘅啫嘛。咁深㗎啦 ，Yumi 而家要做啲咁嘅課題嘅。佢有其實唔係，我諗有啲唔會好似佢寫得咁深入，因為佢睇過一本書叫《與神對話》，佢睇完之後佢都有啲得着，咁佢先會寫一寫。你叫我寫，我點推論我都可能未必推論，但係佢感受比較佢又我都好開心啊！見到佢識寫啲。好有好靈性嘅小朋友，係啊，喂，其實下一代交俾你啦，因為你好似都係想開幼稚園啊嘛。係啊，係咯，其實咧，你除嗱，你喺事業上邊，基本上你都有一個滿足感啦，嚇，係咪？即係你當然冇人會嫌更紅嘅，咁但係起碼你都會覺得，就算呢一生。你回顧翻，你都會覺得都無憾啦，係咪？咁但做人最緊要係無憾。嗱呢樣嘢咧係你攞翻，即係別人俾你，你先有今日啦。你有冇諗過自己啊？我將我得到翻嚟嘅嘢，我點樣可以回饋翻咧？翻社會係啦。上次你都好噶啦，我咪打電話叫你幫手做器官捐贈嘅。係啊，好好啊，聽到。佢初初佢都有少少抗拒，係因為佢驚佢媽咪唔舒服啊。即係始終中國人，點知後尾佢諗通咗。佢話係喎，小慧同我講，我今時今日有呢樣嘢都好多人俾我嘅，我可以用俾出去咯。喂，講真，到我要捐呢嘢出去，suppose 我媽咪都應該百年歸老咗啦，佢都應該。都唔知發生咩事啦。係啊，咁其實好好噶嘛呢件事。同埋最重要係做咗個帶動，因為你係一個人哋，即係好多人嘅偶像，所以如果你都做呢件事嘅時候，其實對個社會有好大幫助。可能你真係需要工作嘅時候好短。但係嗰個幫助係長久嘅，因為你知唔知中意你嘅人咧，會 fans 好有多時佢哋都幾盲目噶嘛。佢即係你講啲乜佢就係啊啱啊。咁其實你已經帶動到呢一紮人噶啦，已經。佢哋都話我偶像都做，咁我會。係啊，所以咪唔可以做唔啱嘅事咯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佢哋有時係中意一個人係麻木地中意噶嘛。總之你做乜佢都覺得你啱。係㗎。係啊，所以你諗下你影響幾深喎？即係我唔係當然唔係講個個都麻木啦，但係一個人麻木可以好麻木㗎，就係冇一個底線㗎。係，我想話我中意小朋友嘅，因為我覺得小朋友本身係張白紙，白雪雪咁你加啲咩顏色落去，佢就係咩色㗎嘛。咁我唔係覺得我係絕對一個。行為思想正確嘅人，但係我覺得天俾我一個好好嘅禮物就係我嘅性格啊！如果有一個咁嘅性格咧，我覺得去面對無論幾多嘅難關咧，你都有一個能力去能量係行過去啊！咁我就唔知，如果第時我有機會，唔好話開幼稚園啦，即係可以同一啲小朋友去相處，去成日同佢哋傾偈，做義工都已經可以做呢樣嘢啦。做下義工。佢話俾佢哋聽，即係呢個世界應該用咁，即係或者可以有選擇嘅。但係我咧，我就講俾佢聽我嘅選擇。咁好，我覺得咁樣多啲分享咧，係已經係一個好高度數度啊！仲要有選擇喎，叻到係啊，犀利啊，好好好。其實佢應該去大學嗰度咧講下。如果我講嘢叻啲，我會㗎。好 OK 㗎啦。唔係你講下就會叻㗎啦。因為你好真實咁講出嚟。你覺得你而家講得唔叻咩？你已經講得表達得好好。因為好似好亂咁咯，亂得過我。我哋插嘴啊嘛，因為
但係 OK 最緊要你即係你知道自己係點，然後你表達到其實就足夠。我哋唔需要個口講嘢太叻嘅，真實表達咧反而最能夠感動人。多謝係啊，好多謝啊，多謝開心啊，我都好開心啊，因為可以。平時訪問好少問呢啲咁樣冇㗎，係啊，同埋大家都好緊張㗎嘛件事。我哋好輕鬆。咁嗰個幼即係 sort of 幼稚園嘅嘢，你覺得會係你想點樣發生？諗啫嘛，係絕對有機會可以實現。我覺得好唔需要一間好大規模嘅事，冇錯。因為我好俾嗰個5個小孩的校長感動到，係啊，我都係。係啊，我睇親都喊，我就覺得，即係我就諗，如果呢件事係真嘅，有一個咁好嘅、咁有好心地嘅人去做一件咁嘅事，哇！呢就有5個小朋友受惠啦。咁呢5個小朋友大個嘅時候，佢就會秉承住呢一個校長嘅好去受咗呢份感動啊嘛，咁佢就去再發展。咁我覺得咧，呢個世界就係咁樣慢慢變好啦。生命影響生命。係啦，冇錯。good 啊 good 啊 good。我覺得有機會嘅話，我真係想試下咯。不過唔知係咪好難咧？即係咪要好多錢咧？唔緊要啊！我哋有呢個想法，其實你未必真係一定要親身做。你將呢樣嘢宣揚咗出去，其實有好多人可能照住你嘅方向已經喺度做緊啦，嚟緊。因為其實你見到好多時捐錢，除咗捐俾一啲第三國家，咁其實你有啲組織可能佢有嚿錢喺度，想做啲特別啲嘢，咁呢啲其實都係好好嘅喎，你直接1萬都可以受惠到㗎嘛。譬如我嚟緊生日會啦，即係歌迷會搞生日啦，咁我就同啲歌迷商量緊一件事，就係不如我哋一班嘅歌迷一齊做一件事，就係搞一個嘉年華，係俾啲即係招待一啲單親家庭嘅小朋友，弱勢係啦，弱勢啲嘅，咁俾佢哋可以好開心玩個晏晝。咁我哋可以做善事，又可以成班我哋歌迷會嘅即係歌迷一齊去做一件咁嘅事，咁好開心咯。其實藝人真係好，即係其實藝人有藝人嘅責任㗎，係咪啊？即係除咗我哋表演嗰啲之外，其實利用自己嘅知名度去宣揚一啲好嘅概念出去咧，其實唔需要做太特別嘅嘢。總之係心存正念，將呢啲正面嘅思想傳播出去，其實個社會就好好㗎啦。係好啊，好加油！唔好客氣，你嘅旅程會越嚟越係啊，會越行越好，越行越順。好啊，我希望會喺沿途裏邊遇到更多好似你哋咁嘅一定好嘅人，你有練嗰啲人就會嚟埋。係啊，咁到時咧就有啲組織嘅埋嚟同你講，Joey 你係咪真係想搞啊？我哋都其實咧都好想搞，係啊，咁其實你就你嘅知名度咁就做就呢件事啦。係啊，根本缺嘅係可能係資金，資金其實好多地方都有，好多資金喺度。好多時候驚做咗嗰個善事究竟係咪有用？但係其實都唔使咁樣諗。你唔好有需要咁諗，係。當你咁樣嘅時候，嗰件事翻到嚟就會嚟揾你。冇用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哋嘅出發點係好就 OK 嘅。係啊，呢件事就會係好。係啊，到時你自己會有感覺㗎啦。係咯。好啊，多謝你。多謝晒你今日。多謝晒大家。我哋準備咗啲嘢食咧，我哋而家要開餐啦。好嘢，好肚餓。有嘢食嘅，有嘢食。好啊，食啊！好，拜拜。